大家好，今集想同大家講嘅係個達字。好多人都知香港舊時有個夜市叫做大笪地，一向都寫呢個達字嘅。但係近年又有人喺集韻度揾到呢個達字，話係本字，究竟邊個先啱呢？講落去之前，請大家按讚、訂閱同埋廣傳。講返個達字，粵語用嘅意思係指地方，尤其係特指一啲有啲面積嘅地方，好似呢笪地方好乾淨。嗰度有笪污漬等等，而呢個達字喺集韻嘅釋義呢，的確好貼近嘅。不過集韻之外，古無此字，語源唔清唔楚，唔排除係中古嘅生造字。而佢個讀音呢，又係用閉口嘅 P 收音嘅達，唔太啱粵語以底樂 T 收音嘅達音，所以佢好大機會唔係粵語嘅達嘅本字。不過就係為達字呢個意思，即係指一塊地方呢個意思再做嘅字。因為有理由相信中古之後呢，部分古讀達嘅字呢，俾中古韻書規範讀音嘅時候呢，歸入咗讀達嘅。呢個稍後再講。而家講返點解指一塊地方呢個達先係本字。根據字書，達字既係粗竹皮嘅名，又係可以用嚟打人嘅竹板。竹皮打人唔會好傷嘅，但係就會喺皮膚上留低一塊粗平嘅痕跡。咁呢啲痕跡嘅量詞就會叫達。所以話人皮膚上呢，長出一塊塊嘅疤痕呢，粵語都會講到生到一笪笪。另外，達係粗竹皮，用佢可以編織出好多唔同用途嘅竹器，大幅嘅可以用嚟做粗竹席或者做船篷，甚至做簡陋嘅房屋。咁擺攤嗰時，地下鋪塊達就可以成為個攤。香港嘅大笪地就係咁樣形成㗎啦。所以粵語指地方嘅達必定係呢個松竹嘅達字。事實上，用達嚟指地方呢，就唔係單單粵語咁用嘅，就連文學家都係咁寫嘅。雖然呢個意思自古有寫做呢個達，又或者呢個達，又或者呢個塔，但係呢個字無論係邊個字形，金音都係以 P 收音嘅，咁就印證咗語音係發展嘅。曾幾何時，由上古無入聲到中古入聲嘅 PTK 分明，上下經過成千年。入聲唔係鐵板一塊嘅，唔係一出現就係完備嘅。而家見到入聲收音咁嚴整呢，係經過中古韻書為科舉考試做過手腳，刪節同埋規範一啲有歧義嘅讀音。不過中古韻書可以規範雅語，但係就管唔到方言，所以唔能夠排除呢啲字古時曾經一度讀達，而唔係而家嘅答音。我咁講係有證據嘅。睇下呢幾個經常作為聲符嘅字，而家都係合韻字，不過同係用佢哋嚟做聲符嘅字呢，粵語就唔係個個都用入聲 P 收音嘅，好似撻沙、邋遢、撻皮就係啦。仲有呢兩個韻書話讀鴨嘅字，而粵語就讀鴨嘅。呢啲字粵語用 T 收音，廣東人唔會有異議嘅。但係都有啲奉韻書為聖經嘅人，話係粵語以鵝全鵝讀錯，要我哋改返讀塔沙、立塔或者鴨力。其實收音唔統一係方言嘅特徵，好似呢度雁鴨同科，雁即係野鴨，兩個字對應嘅入聲咧，鴨係應該讀鴨先啱嘅，但係粵語又偏偏讀鴨，咁有乜奇呢？又好似呢個以達為聲嘅字，又偏偏同個扎字係通假，所以入聲 P 同 T 喺韻書出現以前呢，明顯係唔劃一嘅。所以一定要廣東人跟韻書讀嘅人呢，係唔明白韻書唔係為咗方言而編嘅事實。好似韻書亦都有疏漏，佢哋仍然會為同一個聲符做嘅字標唔同嘅入聲讀音嘅，好似割同裂唔同音，但係個字就曾經互為異體，古必同聲。到韻書要規範讀音嗰時呢，就從割嘅字呢，就收入合韻，都係夾硬嚟嘅例子。我講咁多入聲唔一定劃一嘅例子，係想話俾大家知，揾本字係要思想活潑一啲，唔好死攬住本韻書嚟求音。韻尾收音有啲唔同，並唔妨礙個字係粵語本字嘅。好似呢個答字，唐嗰時就應該係同達字同音嘅。呢個字而家幾乎係人都識，就係搭車個搭，收音係 P。不過佢喺詩入面其實係竹花頭個達字嘅通假字。點解咁講？詩入面當天一搭如煤台，個搭就係講月食嗰時，個月亮俾地球遮住，個天就有一笪好似煤台嘅黑印。而作者用達唔用塊或者片，係因為星體嘅食咧出現黑印，古時咧係叫達嘅。首先月食嘅表象同日食嘅表象係一樣嘅，個天都係出現一個黑印。而日食咧古時就叫達日，達日講日食係取義於達可以用嚟覆蓋嘅意思嘅。日食可以達，月食都可以達，所以盧仝詩入邊用嘅達
係通達，佢哋當時係同音，達字經運輸規範淨係可以讀達之後呢，而個達字本嚟又冇達嘅覆蓋意思，亦都冇地支區處嘅意思，咁到集韻嗰時就為咗呢個意思就做咗呢個達字出嚟用啦。不過達字並唔流通嘅，坊間仍然借音寫各種嘅達嘅，咁達字既為地方區處，又指一塊面積嘅量詞，本字同用法就喺通語度消失咗。不過達字呢個音始終喺方言區度傳播，馮夢龍仍然會寫達呢個正字嘅。好啦，講咁耐，有可能有人話廣東人一向識寫呢個達字啦，唔使你教係嘛？係嘅，我講咁耐個達字咧，其實係想講粵語入聲嘅字同運輸嘅記憶音咧，唔係一定好嚴整咁對上嘅。請大家揾本字嘅時候就唔好俾本運輸嘅音綁死啫。另外就借呢個字引出粵語另一個讀達音嘅本字。佢就係濕咗嘅嘢貼喺身上嘅達字，常用詞就有講一塊膏藥咁達住。咁而家篇幅過長，我哋留返喺下一集先再講。拜拜。